你都可以攞嚟搽。邊度癢㗎，邊度痕㗎，生爛腳嘅，嗰啲瘡瘡㗎，一啲頭上啊同埋面上嗰啲瘡瘡㗎，你都可以搽下。嗱呢隻邊度痕你就搽邊度，邊度癢你就搽邊度。嗰啲牛皮癬嗰啲啊，同埋蕁麻疹嗰啲啊，呢啲咁㗎，好癢個，喺背嗰度啊，成個背都有㗎，係可以免費試用嚇，免費搽，你認為啱你使你就留低，可以免費俾你搽個39蚊呢，佢係一針大一針細㗎嚇，佢可以俾你試過。你就搽呢針細嘅，用過啱使你就留低。你認為你用到冇我講得咁好使嘅，你可以俾返嚟㗎。有得俾你試嘅呢，就冇咁笨柒咯。生爛腳嘅你可以搽，嗰啲生嗰啲癬啊、蕁麻咩疹啊嗰啲啊，痕咗有好耐㗎啦。你話痕咗，哎呀有幾年㗎啦咁樣。真㗎，有啲人呢，佢行咗幾年，反反覆覆行嗰啲啊，你搽咗乜嘢都唔啱嘅，你可以試試呢個嘅喎。係啊，你可以搽一搽呢隻。呢個係比較溫和嘅嚇，溫和佢冇刺激㗎，你可以放心用。細蚊仔佢都可以搽，植物草本細蚊仔都可以搽個，知嘛？帶老爸去坐楊樹頭係咪？然後叫老爸俾呢個東東你啊，你㗎咋閪佬真係啊，食懵咗你喎，你真係啊，你啊身痕身癢咯，小辣條嗱，小辣條身痕身癢搽呢個啊，知嘛？搽呢個啱你啊！有得試用，嗰啲咁樣勾嘅，咁樣勾嘅，係咪啊？係呀，成個身啊，成個背啊，你都咁樣勾嘅，咁樣養嘅，係咪先？你咁樣嘅，你又攞嚟搽，邊度痕邊度癢你就攞嚟搽，係痕嘅係癢嘅，佢都可以幫到你個，知唔知啊？係嘛？佢可以幫到你個。乳膏嚟嘅，佢係唔臭，收到呢就係一針大一針細，你呢就搽呢針細嘅嚇，正品嚟㗎。收到嗰陣時呢，你可以啲啲咁樣，知嘛？呢個係正品啊！你用個面簽搽，如果係生癬嗰啲啊，你記得用面簽搽呢啲啊，知嘛？用面簽搽。搽上去，我相信你會報喜嘅。老粉絲佢知道嘅嚇，因為老粉絲呢，佢拍過呢，佢都知道嘅。老粉絲佢用過呢，佢拍過用過呢，佢知道個。嗱呢隻嘢有得俾你試嘅呢，冇使擔憂。最怕呢就冇得試。如果冇得試嘅話，講乜都冇用嘅喎，係咪先？你喺出邊呢？你講真啦，你喺出邊乜嘢都冇得俾你試。呢啲呢，線上我呢度可以俾你試，啱用你就留低，冇啱用你可以俾翻我。身痕身癢咁樣勾，係咪啊？生爛腳呢，你嗰啲腳趾啊，同埋膝頭啊、腳氣。同埋嗰啲勾到甩皮甩骨嗰啲啊，勾到嗰啲腳趾勾到出晒水嗰啲，佢都可以搽。嗱呢個有試用裝㗎嚇，冇使擔憂，呢個有試用裝。多謝晒小辣條，你哋可以瀏覽下㗎，啱你就留，唔啱你就冇所謂㗎。可以俾你哋試過，知不知道？喲，欣欣向榮，
係啊，母親節肯定上茶樓㗎啦。母親節你排隊啊！我同你講，父親節大把茶位。如果你哋父親節冇約嘅話，坐榕樹頭㗎，記得話俾我聽啊！等我都叫埋曾成佬過去啊，同你哋有伴啊！曾成佬呢，佢就冇上茶樓㗎咯。